咩 B 咩 game 喎？我仲有 B 9 TL 乜料？動畫好似有張卡㗎。哦，包藍色嘅咩？係啊，有公仔。哦，我知咩包啦，你估下咩包？哇！特登揾嘅隻 game，唔知入咗咩 game 係我嘅片頭咋，係冇嘢講咋。有啊。隔你哋就你有生過啫，冇生過。洗地包。洗兩棵咯。我都諗緊買唔買，要唔要買兩棵夠？喺內地網購平台買1蚊嘅嘢，兩棵定兩棵？有講，有個喺香港嘅速遞公司運一件貨，用分半件收30蚊。點解內地網購平台可以做到咁平？2024年本港陸路貨運總收益按年增加17%。物流公司賺大錢，到底你？Oh my god！衰。佢麻攞嚟扯咯，扯用手咯，趁住呢日放假，落埋放心行街買嘢。咁快變啦？係啊，咁快食咗好耐啊！好快就揀好要買嘅眼影，揾一即刻去下一站。有叫埋未？啊係喎，我話問你買8點定買9點？有啦，我上個星期我就冇去問你。媽買8點，早啲翻去早啲玩。阿公冇咁做。係啊老豆又咩話？冇同佢都嚟翻去喎，冇對翻去喎。太晏啦9點。咁晏？翻到去3點，不慢喎。梗係有啦，翻到1點1點幾2點啦，1點幾2點。1點半㗎啦，到位啦。搭直達喎，咪搭高鐵。高鐵都冇用咯，高鐵都搶到。因為直接到啊嘛。邊樣喎17係。18號。哇！劉明啊，你哋買賣會終於，佢買，你翻去揾佢啦。冇翻嚟。又咪拍緊電？快送到嚟香港顧客手上邊，一啲都唔簡單。一版版我拉唔到手掣。由內地嘅倉庫送到嚟香港嘅中轉倉，工作人員劉明啊，劉明啊，劉明，你見到啦？哇！依家最早有一班7點。7點。劉明啊，你望唔望到我啊，大佬？喺你後面啊。佢阿媽嘢有變少少夠落個哦喂，跟住啊，有問題啊嘛，自己亂跑。見唔見到呢度？丹尼士費就費得。幾千就得咯，你咁多老友出去，都行到佢上車。因為你話你都好行開。係你上啦，我揸你上。上車啊，劉明啊！佢以前俾50蚊。做咩唔喺度？喺度嗰條友咧？佢阿媽啱啱好。睇下崩潰咗啊！你想裏邊，有50多咩？走啦！賣佢。話換晒啦，係咯。錄咗咁耐㗎。揾咗咁耐。佢話你老豆話唔好話錄。賣之前佢阿媽話。得返5分鐘啊！快啲啦你。佢話我以前喺而家啱啱入去俾人哋嗌到我死啊！佢話喺個雪巷嗰度話綠菜，佢話我哋姓綠咩菜綠死都綠啊！俾錢啊你！一攞。
即係我揸定你揸，上車。佢自己過嚟都係話綠菜都可以用嗰啲。內地可以來動人等攻勢，改變咗香港人嘅購物習慣。咁香港商你好上車啊！又係咪咁容易呢？坐穩。冇錯，整緊拉扶手啊！倒翻啲餸我整翻入去啦，整倒啊咁倒，佢整條粟果佢啦我。菜嚟得。整翻熱佢啦。真係服咗我嗰個咩林明陽啊！真係。浸翻熱佢。我終於俾佢上電視一次咯。之前次次上都係央398，我另外一個同學。我而家算罷啦，喂！叫咩啊？坐翻低啊，先生！呢度唔係你想嚟就嚟嘅地方。我表姐好勁嘅，你睇住啊！係你揸，你揸，得啩？我開門。我喺後面嗰架。我食咗啦，旺啊你啊！喺個洞嗰度紮住佢咪我食嘛又入味，冧到仲話好食啲，冇晒入晒味喎。佢中意食好冧嗰啲菜嗰啲，冇人咁中意食。係好鬼冧晒味都食啊嘛，食嘅。你哋唔食火嘛？陣間又旺。請緊拉扶手，請緊握扶手，披手的漢堡。所以啲浸咪而家。呢日仲請埋佢過嚟幫手畫畫。林明陽仲唔知我喺佢後面嘅應該。K66。我未強㗎。你今年想教佢嘅寫唔有鬼神佢，佢咁俾我錢，我辭職我咁做。譬如話我Oh my god！放假攞晒幾日紅假啦，仲攞多2日。佢懷疑啊？係啊，我聽唔到啊，sorry。我要攞㗎。真係爭到攞冠軍個個都爭㗎咧，特別。因為我哋呢啲我話飄車啊！假咧冇嘢做嘅，只不過人哋呢啲又要休咁樣。嗰啲佢用假嘅，嗰啲強化嗰啲用到佢用下更加啊！好煩啊個 B，算啦唔好理佢啫。哇！炒咗有冇睇啊？不過呢個人呢，如果唔係同朋友玩呢，我唔會咁樣。Oh my god！多陣各位 fans。啲嘢咪，如果佢簽名唔入，佢咪話屌啦佢大家。只要我哋揾到嗰個客戶，邊個中意試下嘅體驗，咁我哋都堅持。你65歲嘅未有得攞，未有得攞。梗係冇啦，一個有，一個要做嘢，邊度有攞嘅？你要養佢。Oh my god！拜拜啦。